大家見到咁可愛嘅擺設，又咁乾淨舒適嘅環境呢，呢度當然唔係我屋企啦。我而家喺滿地可細佬屋企啊。正常人呢，去咗日本之後都會得到一個怪病，叫做買公仔病。你睇下，我都有呢一個病啊，少少啦，唔係好嚴重嘅。落飛機當日嘅晚上呢，我係約咗朋友食飯㗎喎。不過喺去食飯之前，我有一個任務。喺南岸呢，就有一間叫做 Soji Sushi 嘅餐廳，咁我朋友又未試過，但係佢話聽講 OK 喎，咁就問我 O 唔 OK，咁我梗係 OK 啦，有得試新嘢啊嘛。好啦，我就上網呢揀嘢食啦。凡親叫我揀嘢呢，唔該就預多俾少少錢啦，因為我中意揀啲好嘢嚟食嘅。咁我反問翻啲朋友 O 唔 OK，佢哋都話 OK。喺網站度訂好餐，然後設定去 pick up 嘅時間呢，咁就得噶啦。真係抱歉啦，去攞外賣嘅時候，我完全唔記得咗拍低店鋪嘅情況俾大家睇，咁我唯有喺網上 cap 啲圖，等大家參考下啦。鋪仔嚟噶 ，parking 呢都唔係一個問題嚟嘅。嗰頭而家掘路啊，自己小心揸車啦吓。喺滿地可以日式外賣嘅品質嚟講呢，哇！呢一間其實真係叫做好食噶啦，我都覺得同多倫多嘅外賣鋪呢，佢都仲要好食啲，咁真係好好啦。佢特別嘅地方呢，就係佢會入一啲由日本空運過嚟嘅魚啊，雖然 quality 唔係最 top 嗰隻，食得出嘅，即係唔係 omakase 或者係啲貴價餐廳嗰啲，咁但係佢嘅譬如 shima aji 啊、matai 啊呢一啲魚呢，嗰個質量真係唔差噶。雖然佢入嘅料係唔錯，不過師傅嘅工價就真係爭啲啦。嗱，嚿飯呢真係一啲都唔好食噶，嗰啲味呢又實啦，又唔好食啦，咁嗰個魚呢散咗佢都擺咯。咁但係 other than that 魚質唔錯噶。耶！又要搞到人喊啊！依家有冇喊？有冇喊？有冇喊？Happy birthday to you！ thank you！ 你呢啲鬧鐘冇啊，呢度污糟啊！你都唔知我男朋友嘅係人都打你掹咗入去鬧鐘。第二朝早，我同細佬去咗銀記嗰度食早餐啦。之前大家呢就去過聖 Catherine 嗰一間嘅，原來佢搬咗入嚟南岸咯。入嚟呢先見到全場滿座啊，等咗半個鐘先至有位坐。我哋每人嗌咗一碗粥、一碟炸兩、一碟牛腩腸粉加蛋，好多味精啊，落好多味精啊，呢度真係好犀利。有得食已經好好啦，個樣係同多倫多唔係好一樣嘅，好似係咯，有啲唔一樣。我知道我咁樣講會傷咗好多滿地可朋友嘅心噶，但係銀記又真係離譜嘛，去多倫多做得 OK 好食，咁點解滿地可唔做到呢？食完嘢我就做我最中意喺滿地可做嘅嘢啦，就係去行下嗰度嘅超市。我有冇睇錯啊？嗰啲肉嘅價錢係咪平過多倫多好多啊？各位唔該幫下眼望一望啊！開車嚟滿地可玩嘅朋友一定要行下呢條 Victoria Bridge 啦。叫得 Victoria 就梗係喺 Victoria 年代就建好嘅橋啦。1859年通車啊，大家1859年啊。就連隔離嗰條香檳橋喺1962年通車之後拆咗，已經再起過條新啦。呢條維多利亞橋都冇爛啦，仲可以行噶。
獨特嘅地方呢，就係成條橋都係用鐵做或者鋼啦吓，我就唔係好清楚啦。行嘅時候呢，好似線胎又線胎又線胎咁樣，你要扶得好實，好緊張噶。一有機會呢，嚟到滿地可，我就一定試下一啲自己未試過嘅餐廳嘅。早排呢，喺電視節目嗰度呢，見到人介紹呢一個 Caribbean Fusion 嘅餐廳喎。我好想試下，所以叫咗細佬同埋另一位朋友嚟一齊試啦。俾唔到錢嘅，但係佢又話可以拍喎。咁我研究咗，我話逐架車褪啦，跟住前面又有車嘅喎，跟住最後咧，呢個 Yuca Fries 好大碌啊，同埋佢係圓碌咁攞去炸，好粗壯，咬落去好煙韌。而家試下佢嚟嗰個汁先，辣喎，辣辣地嘅 mayo 咯，咁你覺得好唔好食啊？個口感 OK 啊，不過個 sauce 就辣咗啲咯。可能唔好點喎，sauce 如果鹽啊，但係 OK 啊呢個口感。Yuca Fries 呢個咧，與其話係一個 empanada 咧，就不如話係一個鴨肉酥皮啦，酥皮鴨蓉啊。因為佢 empanada 係用一啲，即係如果係Colombia 啊南美咧係用一啲 corn flour 去做皮嘅，但係佢就用咗酥皮，法式酥皮，咁配咗鴨嘅蓉、鴨肉蓉咯，味道係幾好嘅，但係冇乜中味感覺啊！跟住佢呢一個汁真係辣到咧，好辣啊！辣到佢飲晒啲水啊，陰公啊，辣死啊！真係好辣，真係好辣。在座嘅人咧就話呢個 octopus 嘅 carpaccio 個汁辣，係辣辣地啫。我自己覺得，喂，好似啲薑葱加 lime 加葱，即係有啲薑葱味啊！你覺唔覺？蒸魚薑葱，酸酸味味。唔係，好有亞洲嘅蒸魚薑葱味，你哋覺唔覺啊？唔覺啊？冇理由咁咩味咧？幾好食㗎 ，OK 㗎，不過量啊真係少咗啲咯。3個頭盤，3個都係辣嘅，辣死我細佬啦，死咗啦佢而家好驚啊！一陣食個龍蝦潑千都係辣嘅，佢就會反台㗎啦。雞係啊，係有蝦定或者蟹喺裏面，好得意嘅呢個，幾好食。我想講咧，呢個咖喱汁咧，佢係好似有啲蟹膏或者蝦膏或者龍蝦膏喺裏面啊，搞到好似越南嘅蟹膏醬咁樣啊！你試下撈埋個雞肉，都好味喎。係啊，有咩咁特別啊？佢又唔乾，佢撈埋啲醬咧，好似王子菇 pasta 咁樣嗰啲感覺。即係咁令人難懂嘅。好似辣山牙咁，但係然之後用辣山牙嗰個 pasta，佢用咗王子菇。咁神奇？我覺得咯。辣山牙咁嘅王子菇。係喎，就幾似啊！但係好爽脆啊個王子菇。因為個王子菇好食啊，真係好食烤。佢整得好得個 texture 好 chewy， 好爽脆，好煙韌啊！呢個王子菇喺中餐廳係食唔到咁樣嘅質地嘅王子菇啊！你食咗豬扒？食啲豬頸食緊。好野味啊豬扒！有啲辣咯，又係少少辣，但係有啲炸咗嘅乾葱，同埋佢 mix 咗嗰個醬咧，好似啲
guacamole 又有啲葱，又有啲香草，咁樣 mix 出嚟嘅，好嘢味啊！呢個豬扒，佢好厚㗎，佢係厚到係即係好實，好似一個牛扒咁樣攞出嚟。不過因為佢係豬扒，所以就啲肉唔係好鬆，但係唔差嘅。我重複一下雞翼尖講過嘅嘢先，佢話個 poutine 唔差喎，龍蝦就一般啦。個 poutine 我試咗啦，即係有龍蝦味嘅 poutine係好怪嘅，因為你心目中嘅 poutine咧就係芝士 gravy 同埋薯仔撈埋，佢而家係龍蝦汁加龍蝦肉，咁有少少龍蝦嘅味，再撈埋仲有椰菜喎，係咪啊？咁樣嘅 poutine 都係第一次食，夠特別啊嚇，唔差㗎，不過係怪啦。細佬話呢度有間好出名嘅食 poutine 嘅地方叫 Bonkies， 有呢啲啊？有蝦 poutine啊，鴨頭喎佢哋。好多種poutine咩你講得出嘅佢都可以。佢都有啊？哦，係咩？咁啊真係奇怪啦！我要薑葱 poutine， 薑葱豉油 poutine， 同埋呢一個四川辣汁 poutine。呢間咁有加勒比風情嘅 fusion 菜餐廳，味道同埋食材嘅配搭真係令人大開眼界啦！呢啲餐廳呢，喺多倫多應該好難生存嘅，因為冇人去啊嘛。我知道，我介紹咗呢，就算住喺滿地可嘅人都未必去試，都係會去食翻和菜啊嘛，係咪？我細佬呢，除咗中意研究咖啡之外，都唔知幾時啊，中意研究埋威士忌啊！難得我一場嚟到，咁佢就請我飲啲佢嘅珍藏啦。喺多倫多呢，我有一位朋友都係咁噶，屋企收埋好多威士忌噶。所以我覺得呢，得閒呢就去探下呢一啲有好多威士忌嘅人嘅屋企，順便飲翻2-3杯，咁就得噶啦，唔使自己買啊嘛。第二日，我哋全部人都去咗出席表弟個仔嘅1歲生日 party。我都唔知應該叫佢做咩啦，我唯有叫佢做表 BB 啦。咁表 BB 嘅媽媽呢，就係韓國人，而韓國人有一個習俗呢，就係 BB 1歲嘅時候就要揀自己嘅前途啦，將一啲代表唔同職業嘅玩具放喺 BB 面前，等佢哋揀，揀到啲乜嘢就代表佢哋第日會喺嗰個行業發展噶啦。Okay. Let's go, let's go. Let's go. Nolan, come. Nolan, come here, come here. Come to Anna. Go to Anna. 如果俾着我係個 BB 啊，我都好難揀啦，又冇 iPhone， 又冇 iPad， 又冇雪糕，又冇奶樽，點會揀嘅啫？搞咁耐。出席完呢個 party 之後，我喺滿地可嘅旅程就告一段落啦。下次再會，拜拜。